最後咧就朗天有個好大嘅議題，東九龍作為母體之不可能性。係，sorry，呢個冇圖啊。咁但係呢個其實個題目就係我哋一個興發，即係讀盡節。咁我都係主要啲 comment 翻嗰個但係各位講者嘅嘢，跟住我歸結翻我知咩何謂冇圖啦。咁我諗由陳國忠開始講起一個即係個3個原則咧，提出嚟之後咧，就令人覺得咦啱好咧，就嗰3個原則就係發展西九我哋嗰啲嘢嚟㗎嘛。即係西九就係 exactly 而家咧，無論成個去過，大家去過去圓方 ，sorry， 去個圓方人都知啦，係嘛？你去唔到㗎嘛，因為出邊咧就係全部啲高速公路啊嘛。咁啊，然後跟住咧就大家好多人睇到分析文章知就係用高速公路咧，將呢一個咧成個西九，包括將來嗰個文娛藝術區啦，同埋嗰個我哋叫豪宅區咧，同原有社區分隔咗嘛。咁如果我哋假設而家我哋佐敦站行過去呢好慘啊！如果你唔知有睇戲，我哋成日睇戲咧行過去咧就慘咯。咁點解奔跑咗10分鐘咧，以為氣喘先衝入去，然後跟住咧喺個圓方嗰個 Elements 嗰度咧迷失咗，先去到 Grand Theatre、Grand Cinema 啊嘛，好辛苦嘅。咁即係個意好明顯啦，就想揾實人，大家喺個商場消費啦，係嘛？咁有人講話即係應該喺佢裏邊咧係應該有睡覺嘅設施，因為你根本唔使行出嚟要瞓一瞓覺再消費過咁樣。咁所以嗰個問題就係你即係消費主義個問題啦，唔單止地產主義同消費主義結合。咁成個西九嗰啲譬如我應該建業嘅穿越嘅公路啊，或者曾經話俾單一，喂係，即係想用俾曾經單一地產發展咧，呢咪就係西九第一階段嘅時候，即係未推倒重來嘅時候，都係做呢樣嘢咯。咁你發覺原來其實就係嗰個主流嗰個諗法就係、是，如果假設我哋想打造一個西九龍珠嘅話咧，啱啱好咧，呢個你而家呢個睇緊呢個東九咧，我哋如果用咩 term 講咧，就東九龍輪啊嘛。點解東九龍輪咧？個輪啊，一片片積埋啊。其實如果你西九作為一個龍珠變成好光輝俾我哋去追求咧，變成一個好假大空嘅一個你嘅文化觀念咧，啱好而家啱我哋今日經歷嘅呢個所謂啱共同經歷睇過，原來有個咁樣進行緊咧，做啲鱗片咁樣，條龍一個龍嘅話，邊嘅緊要啲咧？如果你剝晒龍鱗嘅話，條龍咪冇晒啦，係嘛？咁咪會即係冇嘢保護啦，係會死嘅。龍珠係個追求嘅嘢，好殘忍嘅。我哋往往其實我哋香港就係一路嘅發展就係我哋見到係中意追求一個我哋叫做或者我哋政府官員好，或者我哋成個市民好，甚至市民好，都係追求一個我哋叫龍珠式嘅嘢，係忽視咗我哋新好寶貴嘅我哋叫做寶貴嘅東西，就係我哋嘅披身係保護我哋，或者甚至係真正嘅靚嘅嘢喺龍輪度咁樣咯。咁呢一個如果咁睇嘅話，就係唔單止係官方嘅。頭先李兆興提我就話好奇怪，點解香港講咁多年應該係城市規劃咁成熟嘅城市，點解而家先至講城市規劃咩？其實就唔係，大家知道，唔係而家先講城市規劃，不過係而家喺民間或者喺我先至講城市規劃。城市規劃不嬲有得讀㗎，係咪先？你如果 N 年前80年到30年代嗰時，理工啊港大都有城市規劃讀㗎啦，有 transport 讀啊成咁樣，佢哋讀緊啲嘢㗎。不過佢哋精英，即係佢哋少數人去諗緊呢個問題。而我哋人民、我哋市民係慣於一個精英嘅政治，慣於一個我哋嘅elite culture，或者慣於一個咧喺某個層次裏邊我哋唔需要理會嘅一個。咁呢個就係頭先提到好重要，可能更加比嗰啲由上而下喺香港實際情況發展更重要嘅就係咩？就係一個我哋嘅公民，頭先公民參與、公民意識。呢個公民意識就係如果我哋一齊集體，如果頭先講到共享嘅時候，去能夠去集體規劃。你一成日講啊，皇后之後我想講人民規劃，點樣人民規劃可以去到呢一個？咁呢個係呢個情況就係好嚴重啦，真係好嚴重啦。用翻應該係好嚴重，呢唔知嚴重咯。就係我哋而家成日討論層次。而家好多時候，我哋講規劃嘢都係喺一啲我哋仍然講要去到專業人士先做得到。雖然而家好多論壇、好多建築師都成日已經喺人民規劃度講，同大家一齊傾啦。但係傾啲人咧，究竟有幾多人係能夠有，即係我哋叫有一個我哋叫咩？有一個毅力，又或者我哋有個自願啊，去跟進啦。咁當然係人做緊啦。咁而嗰個成個渠道，成日或者嗰個機制係點樣咧？係未建立嘅。明咁即係咪話我哋好天真㗎嘛？就話頭先提到好天真出嚟㗎嘛？我哋討論多啲啦，寫多啲文章啦。咁然後我哋仲要期望遇到好官，期望係有人睇到，期望咧係喺我哋嗰啲意見係 reach 到嗰啲人啊嘛，
係嘛？咁呢個係冇機制嘅其實，只不過係我哋喺度哇，我哋相信好相信我哋有個人民嘅所謂 public sphere， 呢個 public sphere 有冇香港而家討論過好多次啊？可能係冇啊嘛，即係哈馬斯嗰種 public sphere， 香港有冇咧咁樣？即係話如果我哋覺得我哋而家媒體或者我哋而家係足夠將我哋意見係去傳遞出嚟，然後有好官或者有啲有識之士係先至進行做嘢，然後跟住我哋先講咧10年8年真係可能我出冇人冇聽，真係10年8年搞唔到，因為呢個係冇一個機制，而家現存嘅機制係全我哋叫用以前好傳統講法叫下層上達係嘛？即係佢點樣上到去？我唔係好似北京咁樣走去哇上去要去不停咁樣上去啊唔掂啦係嘛？咁即係。我哋唔係呢樣嘢，我哋而家唔係要做呢樣嘢，好似去傳統嘅中國嘅人民咁樣要去請願啊，或者要去上訪啊嘛，用緊嘅講法上訪，即係冇呢個，唔係你要呢樣嘢。咁點咧？個機制喺邊度咧？咁樣係我諗係一個最大嘅問題。咁我諗就係一個，亦都係同我哋頭先提到有位朋友提到咗話，當你保育真正運動落實，係如果去過利東街，去過一啲旺角或者觀塘嘅保育嘅一啲情況後，咁好多學生去參與啲活動時候都有意見話，當佢 approach 啲市民嘅時候，嗰啲真正嘅市民其實係想換樓嘅啫，換錢嘅啫。不過菜園村有啲部分都係咁啦。咁呢個矛盾頭先提出嚟啊嘛，咁呢個矛盾就係頭先講嗰樣嘢咧，就係話個公民意識點咯，即係佢而家就係冇錯，佢有自己利益，但係會唔會如果假設佢從一個規劃嗰度睇，佢發覺可以將個利益放長遠睇咧咁樣，咁就係因為佢唔會從規劃嘅角度睇，佢有規劃係有佢人生嘅規劃，佢個人人生規劃或者家族人生規劃，唔係一個全香港或者成個社區嘅規劃，而所以我哋成日我有浪漫化，我哋嗰啲所謂知識分子或者文化好浪漫化社區感情咧。90年代80年代開始，當你一接觸呢啲居民嘅時候咧，你好快就破滅嘅，因為當你成日以為佢哋對社區好熱心啊，係好有關懷啊，不過原來唔係咁，即係裏邊當然有人係咁啊，但係啲人唔係大部分，係少部分。而啲小部分，當你一出去諮詢嘅時候咧，就俾大部分嘅聲音咧去冚咗啦。咁所以變咗咧就係陳前議員咁講，咁咧就咧提到嘅就係話咧，係政府某啲官員就利用一啲反對市民成日反對聲音咧，去冚咗成個 project。咁所以呢個就係從呢種係最關鍵點。其實頭先聽晒咧，其實正正嘅李兆興提出嗰個公民嗰個所謂覺醒嗰個問題，嗰個係最重要。而亦都點樣靠呢個點樣積呢個機理咧？如果你冇一個咁樣嘅我哋叫市民嘅共同嘅真係嘅公共嘅關懷，同埋出現真正嘅公共討論。啲公共討論咧唔係有個機制㗎，唔係就咁樣等人聽㗎。有個機制可以直接係會，甚至係喺個議會政治度，或者甚至喺個選舉嘅過程裏邊咧，係直接有影響力嘅。咁呢個當然到最後係普選啊嘛。呢個當然係，如果冇呢個普選嘅政府，冇呢個普選嘅制度嘅話，根本冇可能呢啲咁樣嘅力量咧係發揮一個決定性影響力量。但係而家唔係，而家真係要好明顯就係我哋等人聽。咁呢個情況就係我就話呢個機制係唔存在，或者呢個情況我當然我哋培養公民意識好緊要，係訴諸教育啦。但係除咗呢個培養教育、呢個訴諸教育觀念嘅改變之外，或者我哋繼續討論之外咧，呢個機制點樣建立咧，其實都緊要嘅。即係點樣？我成日講話，即係我哋成日電影討論成日講話點樣融資啊嘛。咁啊電影一定講點樣融資，融資有冇機制咧？定係靠我就係說服個老闆俾錢拍戲咧？但係同樣呢樣嘢嘅，即係如果我哋嘅意見咧係冇一個有影響力嘅渠道係已經慢慢 establish 或者係去發展嘅話咧，咁結果咧到最後咧都係訴諸個別嘅聽取員、聽取或者偏聽或者正聽嘅啫。咁我諗即係我諗我講個 comment 就係話，即係勾勒翻我聽翻嚟咁多講就最重要邊一點啦，同埋成個我哋叫呢個成個我哋文明嘅發展，大家知咧就係即係令我諗起文明嘅發展係通常由睇人嘅文明發展史都係由條河開始。咁呢條河開始因為佢提供水源啦，跟住咧佢可以咧即係譬如話我哋有啲污穢物質可以沖刷走啦，就唔會產生衞生問題啊嘛。咁而由一個文明開始，要由一條河開始，呢條河由於咧可能最早期發展喺呢個位，然後跟住慢慢向一個叫擴散式咁嘅城市發展之後咧，嗰度係最藏污納垢，即係 downtown 啦，我叫做最破落嘅地方，然後跟住所有污染物嘅地方。然後如果假設我哋能夠個城市發展有健康嘅話，會反過嚟重新去規劃翻、去 update 翻呢一個我哋嘅 downtown area 咁樣。咁而其實香港比較尷尬嘅地方就唔係一個咁樣嘅。人文地理學嘅環境啊嘛，香港同頭先嘅城市點解 spaghetti 咧
其實呢個係外國城市係好嘅，點解？因為佢用所有嘅天橋，雖然大家用高架，但我堅持用天橋呢個字啦。咁咧就係因為而家我哋殖民地嘅字眼係天橋，唔用高架嘅咁樣。咁就係用天橋或者高速公路係兜住成個裏邊嘅城市，因為嗰啲天橋公路係陸地嚟㗎。咁裏邊咧，仍然可以有一個基地㗎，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路入去，而家裏邊咧再去裏邊搞基地，出邊咧兜係咁兜係咁兜咯。咁你大家知就係好多外國城市都係咁發展，但係香港比較尷尬就係因為點解香港係海島啊嘛，海島嗰啲所謂高天橋啊，兜嚟兜去咪就係形喺嗰啲地方度咯。咁所以變咗而家情況就係佢用咗一個外國城市發展概念，但係佢並冇係根據呢一個香港呢個實際嘅人民地理環境咧去做照搬藍圖出年嘅情況。呢個情況咧係就係缺乏我哋頭先缺乏人民討論，呢個人文明發展其實係一個我哋叫做已經係一個一去不返，即係我哋香港或者全嘅一去不返嘅一個